今日同大家介紹下啲新嘢啦。上次我哋就介紹過呢一部 Insta360嘅 Ace Pro 啦。今次我哋就會介紹呢一個新嘅 Insta360產品，就係呢一部 S5 啦。廢話就唔多講啦，即刻進入主題先。好，咁部 S5 就攞出嚟啦。我先講一講個 S5 個 spec 先啦。因為今次嘅S5 升級咧，其實都比較多嘅。係啦，首先可以講一講個鏡頭先啦。個鏡頭就用咗一個比上一代大嘅呢一個感光元件啦，係啦。嗰個 size 已經係去到1.28分一寸嘅呢一個感光元件㗎啦。佢另外亦都有呢一個嘅3塊晶片去做呢一個拍攝嘅處理啦，係啦。一塊 AI 嘅晶片，另外有2塊專業嘅拍攝影片嘅晶片嘅，係啦。都比上一代 S4 多咗2塊晶片喺入邊啦，係啦。拍攝模式咧，亦都多咗一個叫做 ProRes Video 嘅模式嘅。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哋上一條片介紹 Ace Pro 嗰部機咁樣啦？其實嗰個ProRes Video 嗰個拍攝模式咧，其實就係一個夜間模式嚟嘅。大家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嗰條片，睇一睇嗰個夜間拍攝嗰個效果啦。其實可以對比到其實個 Insta360嗰個夜拍效果其實做得非常之好嘅。係啦，我哋今次亦都會用呢一部機嚟試一試嗰個夜拍效果啦，係啦。啱先除咗講過嗰個 ProRes Video Mode 加咗落去呢一部新機之外咧，其實佢仲多咗一個叫做Instaframe 嘅一個 Mode 喺度嘅。個 Instaframe 嘅呢一個 Mode 係咩嚟嘅咧？其實就係做緊一個同步拍攝360度影片之外咧，仲可以保留呢個前後鏡頭嗰個拍攝影像嘅，即係個平面影像嘅。令到你喺事後可能剪片啊、執片嘅時候咧，個取材上邊咧，就會做得好好多啦。令到你喺拍攝嘅時候就唔需要可能同一個環境要拍2次啦，就一條片過就得㗎啦。佢可以喺裡面揀翻唔同嘅取景嘅一個影像畫面俾你啦，係啦。呢個我哋都陣間試機嘅時候可以試一試俾大家睇一睇嗰個效果係點樣啦，係啦。至於嗰個影像嘅拍攝質素咧，最高佢依然都係做到呢一個8K 嘅30個 FPS 嘅效果嘅。我同 S4 上一代比咧，其實就一樣嘅啫，就冇一個提升喺度嘅，係啦。講完呢啲咁嘅內在嘅 spec 啦，其實我哋就可以講一講外在少少嘅嘢啦。嗰個重量其實佢官方講咧就200 gram 嘅，但係基本上都唔會就咁單獨一部機咁用㗎啦。可能都會用一啲咁嘅自拍棍啦。其實加個自拍棍我自己手揸過咧，都有翻少少重量嘅，係啦。大家可能就要留意翻啦。同埋咧就係嗰個收音咪啦，收音咪都有一個提升喺度嘅。其實就多咗一個降風噪嘅防風罩喺度啦。佢令到佢嗰個收音嘅效果會做得好少少。就令到降風噪方面就會有一個提升喺度啦。除咗呢個防風罩之外咧，其實佢亦都有一個智能嘅降風噪嘅一個功能啦，同埋就係一個智能去提升人聲嘅一個功能喺度嘅。俾你去戶外拍攝嘅時候咧，更加容易收到你把聲音啦，同埋降低翻啲風聲嘅，係啦。你見我依家咧裝咗一個鏡頭嘅保護罩喺度啦，你見到大咗好多嘅。佢除咗呢個鏡頭保護罩之外咧，佢裡面咧本身嗰個鏡頭咧，佢亦都係做咗一個可換式嘅鏡頭落去嘅。佢俾你咧喺戶外拍攝啦，即係可能你玩一啲 X-Game 咁樣，你經常會有碰撞啊，咁樣令到佢個鏡頭好容易受損嘅。如果你唔小心整爛咗個鏡頭嘅話咧，佢有一個專門換鏡頭嘅一個道具啦，吸起個鏡頭可以扭個鏡頭蓋出嚟嘅。有呢個更換鏡頭嘅 function 喺度嘅話咧，其實就好多嘅，係啦。你起碼唔使成部機都要換先啦，係啦。除此之外啦，個鏡頭上邊亦都鍍咗一層鑽石鍍膜上去嘅，係啦。令到個鏡頭嗰個硬淨程度其實就強化咗好多嘅，係啦。另外啦，佢亦都加強咗嗰個防水嘅性能嘅。佢個防水功能亦都由10米提升到去15米咁深㗎啦。
咁所以其實你一般潛水基本上咧都可以就咁攞機，唔需要加個防水罩，其實基本上都用得嘅，係啦。咁呢個大家就可能要自己斟酌下啦，係啦，因為始終都海水嚟嘅，係啦。咁佢嗰個續航時間啊，亦都長咗嘅。咁佢個續航時間咧，其實已經去到官方講嘅185分鐘啦。咁嗰個電池咧就會放喺個機身個側邊啦。咁佢側邊亦都有一個SD 卡嘅插槽嘅，係啦。咁佢係用緊呢個 micro SD 卡啦。咁官方建議都係用翻一個最好係用 U3 以上嘅一個 SD 卡啦，係啦。咁因為始終佢拍8K 片啊，咁佢 save 嗰個影像嘅時間同埋讀取嘅時間都要比較快啲嘅，係啦。其他啲防震啊，同埋隱形支自拍杆嗰啲嘅功能咧，咁佢依然有保留喺呢一部 S5 度嘅，係啦。咁我哋講完啲新提升咗嘅功能同埋一啲spec 之後咧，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就即刻去試一試呢部機。咁我哋今次會再着重少少喺嗰個後製上邊啦，係啦。咁我哋會透過呢部 S5 錄完片之後，我哋就會用佢嗰個 Apps 去做一啲影片嘅編輯啊，同埋去睇一睇究竟拍出嚟嗰個360度嘅效果係點樣啦，係啦。咁我哋會試埋啱先講嘅唔同 mode。咁廢話就唔多講啦，即刻就過去試機先。好，咁部機又開着咗啦。如果用自拍棍嘅話咧，基本上好難去撳到個 mon 去做一個拍攝嘅動作啦。其實佢部機咧亦都可以用手勢啦、語音啦，同埋呢一個搖動之一支自拍棍咧去做一個control嘅。可以試一示範下啦。例如好似扭一扭動支棍咁樣啦。係啦，我扭完支棍之後咧，其實佢就已經開始做緊一個拍攝嘅動作㗎啦，係啦，再扭一扭佢就會停㗎啦。係啦，又停咗㗎啦。Hello， 我依家就用咗一個智慧提升人聲嘅嗰個 function 啦。我依家都係喺呢一個觀塘繞道下邊呢個觀塘海濱嗰邊啦，都有啲車來來往往嘅，都有少少嘈啦，唔知依家收我個聲收得好唔好啦，係啦，依家就係開咗一個智慧降風槽嘅，依家就開咗一個智慧提升人聲嘅功能啦，係啦，我將個 cam 咧嗰個防風罩咧就向住我個口嗰邊嘅，係啦，mon 就向住出邊嘅，係啦，我依家就喺呢一個觀塘繞道下邊啦，喺觀塘海濱嘅，係啦，我來來往往都有啲車經過啦，都有啲噪音嘅，係啦，可以測試到究竟呢一個提升人聲嗰個功能究竟work 唔 work 啦，係啦。
咁跟住我哋就會講一講嗰個 Insta360個 Apps 啦。咁其實個接駁其實都非常之簡單嘅啫。咁只要你開着咗部機之後咧，咁你裝咗呢個 Insta360嘅 Apps 啦，咁你入到嚟咧，其實呢度下邊咧有一個黃色嘅掣喺度嘅，係啦。咁啊，只要你打開嘅時候咧，佢就會問你 connect 你嗰部 S5 嘅，係啦。咁你只要加入翻之後咧，咁就可以做一啲過片啊，控制佢拍攝啊咁嘅動作㗎啦。咁其實嗰個影片咧，佢因為本身自己360嘅嗰個角度嘅片咧，會有自己嘅格式嘅。咁所以如果你就咁將條片拉翻落去你嗰個相簿入邊嘅話咧，就做唔到嗰個特殊嘅360效果嘅，係啦。咁我哋都可以試一試嗰個過片個速度啦。咁其實個過片速度都算幾快嘅。咁一條1分鐘嘅Instafilm 嘅影片啦，咁即係包括呢個360嘅角度嘅影片啦。咁啊，其實過片個速度都係需要1分鐘內嘅事嚟嘅啫。咁所以其實個速度都係相當之快嘅，係啦。咁再嚟就可以示範下俾大家睇點樣剪輯一啲好似啱先嘅有趣片段啦，係啦。咁啊，入到去個 Apps 之後咧，其實下邊呢一條巴咧有一個叫做剪輯嘅 button 嘅。咁入到嚟，你會見到會有唔同嘅運鏡效果啦，係啦。咁大家如果想用邊啲運鏡效果咧，直接點入去咧，咁你使用翻個範本，揀翻你嗰條片咧，咁佢就會自動撈咗嗰條片去用呢一個範本去做剪輯㗎啦。咁好似啱先尾段嗰條片咁樣啦，咁其實我係自己手動去做一個剪輯動作嘅，係啦。咁我將幾條片夾埋咗一條片之後咧，再加唔同嘅一個視覺啦，咁同埋唔同嘅運鏡啦，加埋一啲過場動畫啦、音樂啦，咁就變成啱先最尾嗰條片㗎啦。咁入到條片啦，咁其實你可以揀翻你啱先所揀嘅片段，去做一個唔同嘅運鏡嘅。咁譬如好似呢一段咁樣啦，咁我覺得呢一個視覺好似唔係咁好睇喎，咁我想可以轉佢咧做呢個視覺咧，咁你就撳翻個更新咧，咁你之後條片就會轉咗做呢個視覺㗎啦。咁另外啦，亦都可以加啲過場同埋一啲運鏡效果落去嘅，譬如好似呢條片呢一段咁樣啦。咁我想加一個叫做小行星咁樣嘅，即係譬如你喺一個地球嘅中心咁樣啦，咁佢就可以加一個咁嘅運鏡特效喺度嘅，係啦。咁你想要個特效有幾長就可以自己拉啦，咁亦都可以喺成條片嘅唔同部分，你想加入咩特效，你都可以喺下邊呢度揀嘅。咁其實就類似於你喺 IG 度做一個剪片動作一樣嘅啫，係啦。咁只不過佢多咗好多唔同360嘅特效落去啦，係啦。咁所以嗰個剪輯上面咧，亦都非常之方便嘅。如果大家可能對於創作上面冇乜頭緒啦，咁亦都可以用翻啱先講過嘅一啲 mod 啦，咁亦都可以揀翻一個自動剪輯嘅功能啦。咁只需要你揀翻一條30秒以上或者幾條影片夾埋有30秒以上咧，咁佢就可以做到一個 AI 剪輯嘅效果㗎啦。咁你譬如好似依家咁樣揀完條片啦，咁佢就會用一個 AI 自動去做一個揀唔同角度製成一條片嘅一個效果㗎啦。咁譬如好似依家咁樣啦，咁佢啱先都用咗少少嘅運鏡喺前邊嘅，係啦。咁大家可以揀翻唔同主題去拍翻呢一啲主題落條片度，亦都可以用唔同嘅音樂去做一個配襯喺上邊嘅，係啦。咁啊翻嚟啦，咁啊試完部 S5 啦，咁亦都同大家展示過點樣用呢一個 Insta360嘅 Apps 去做呢一個剪片嘅動作啦。咁啊透過手機或者去透過電腦咧，其實都可以做到一個剪片動作嘅，係啦。咁喺度做一個少少嘅總結啦。咁我對於呢支 S5 嗰個購買意欲咧，其實都非常之高嘅，因為呢一個360嘅拍攝效果，咁其實就非常之有趣啦。咁你見到啱先展示嘅一啲影片咁樣啦，咁其實可以透過呢支 cam 咁喺後期咧，可以做到唔同角度嘅拍攝啦，唔同嘅運鏡加入去咧，令到成個片啦同埋你個旅程咧，其實都會更加豐富嘅。咁而且佢而家個鏡頭加強咗嗰個防撞效果啦，咁其實你玩一啲滑雪嘅情況啊、潛水咁等等嘅情況咧，咁其實都非常之適合使用嘅，係啦。咁
咁啊，而且佢亦都有一個幾好嘅配套啦，就係佢嗰個 Insta360嘅 Apps 啦，咁令到佢喺後期嘅製作方面咧，其實就相當之容易嘅。咁你見到啱先喺啲片上邊，咁都有唔同嘅尺寸嘅轉動啦。咁譬如好似16:9轉9:16，其實都做到嘅，係啦。咁可以俾你喺出片去，可能出 IG 又好啦，出 Facebook 片或者好似我依家拍 YouTube 片都好啦。咁其實都可以俾你任意去做一個唔同嘅調整嘅，係啦。咁啊相當之方便啦，係啦。咁啊，同埋佢嗰個配件上都其實都會幾多下嘅，譬如你見到有一啲子彈時間嘅自拍棍啦，咁一啲普通嘅自拍棍啦，同埋一啲防水殼等等啦，咁其實基本上佢都有嘅，係啦。咁所以其實嗰個配件嘅豐富度其實都幾高嘅。咁唔知大家對呢支 S5 又有咩睇法咧？咁如果大家有咩意見嘅話咧，都可以喺我哋下邊留翻個言俾我哋嘅。係啦，咁我最後又記得 share 翻我哋條片 ，like 我哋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啊記得就 follow 翻我哋嘅 IG 同埋 Facebook， 咁就緊貼翻最新嘅資訊啦。咁啊，我條片就去到呢度啦。咁啊，拜拜。